主耶穌喺禁食冇嘢食嘅同時，佢喺度祈禱嘅。佢有天上俾佢嘅能力，所以佢唔會覺得餓。但係魔鬼撒旦卻用呢個肉體嘅情慾。大家如果讀聖經讀到嗰度，肉體嘅情慾，哇！大佬點啊？我冇睇到嗰啲X-rated movie 喎，我冇睇到 Playboy Magazine 喎，嗰啲就係字面嘅解釋。肉體嘅情慾係包括我哋嘅七情六慾。聽到好嘢，哦！我朋友個仔今年入咗 Stanford， 入咗 Harvard， 高興。邊個媽咪啊睇醫生話唔掂喎，好似有個 tumor 喺度，做咗分析係惡性，唔高興，軟弱。呢啲就係肉體嘅情慾。所以當魔鬼 approach Jesus 嗰陣時，佢話你咁多日唔食嘢唔餓啊？你係神嘅兒子，將石頭變餅變麵包啊！主耶穌就用神嘅話抵擋翻嚟，唔中佢嘅計。跟住叫佢去高山睇所有嘅榮華富貴。哇！咁多，如果你向我下拜，我就賜俾你。主耶穌使佢賜，主耶穌係創造主，使佢賜，佢真係搞唔清楚情況。嗰啲係咩咧？榮華富貴係眼目嘅情慾。各位，如果喺 Bay Area 喺 Peninsula 呢邊，如果喺啲半山道夜晚黑華燈將走嗰陣時，去睇嗰啲萬家燈火，好靚，好似入咗啲寶礦咁嘅樣，有紅寶石、有綠寶石嗰啲燈，好靚。我諗主耶穌嗰一睇係咁嘅樣，不過條件就係佢要向撒旦下拜。佢有冇中計咧？冇。跟住咧，撒旦就帶佢去聖殿嘅頂，話你喺呢邊跳落去啦。哇！撒旦都好犀利㗎，佢都好精通聖經㗎。因為聖經上面講，你跳落去一定唔會傷到你腳跟嘅，有人托住你嘅。主耶穌有冇跳啊？冇啊嘛，冇啊嘛。同樣嘅，當年我哋嘅始祖夏娃，佢食嗰個果子，佢咪睇到？我哋睇創世記咪睇到咁？哇！睇到個果子奪人眼目啊，好靚啊！眼目嘅情慾，食咗可以分辨善惡，同神一樣，今生嘅驕傲。睇到果子食咗可以當食物食，體貼自己肉體嘅情慾，全部冧晒喺魔鬼撒旦嘅試探詭計當中。所以求神幫助我哋。唔好去否定神嘅話，神叫我哋點，我哋要有一個信服嘅心嚟擺上。喺羅馬書5章12節入面有講到，這就如罪是從一人入了世界，死又是從罪來的，於是死就臨到眾人，因為眾人都犯了罪。係啊，我哋就知道。唉，對付罪係好難嘅一門功夫。我諗基督徒啊，你從頭先我問阿 Ed， 感謝主，朱牧師話俾我聽，佢從慕道開始領洗，成為神嘅兒女，成為我哋真係天國嘅子民。我為佢高興，為佢感恩。我見到佢個感覺，我哋個 feel， 個 mutual feel 就更親切。我個感覺即係話。成日周而復始，我成日喺我晚禱當中就要去諗，我今日我又得罪咗我老婆邊度，我得罪咗邊度，我有啲咩唔應當嘅思想更妄論嗰啲行為，仲有我得罪神嘅係大家睇唔到，日日都去諗，但係而家上咗年紀啦嘛。點樣輪得到我哋一五一十全部交賬？佢最知道。所以我晚禱認罪禱告當中，最拉尾嘅 conclusion 咧，神啊，你知道你清楚過我嗰條數，唔該你幫我一筆勾銷，因為靠咗主耶穌基督嘅寶血。係㗎，千祈唔好中咗魔鬼撒旦嘅詭計話，你今日對付咗，聽日就算你叻一日，後日你又重新仆低，唔緊要。咩叫做屢敗屢戰呢？有啊，我哋基督徒一世
就係屢戰未必一定係屢敗，靠着耶穌基督，我哋可以得上得勝嘅滋味。但係屢敗屢戰嘅精神，求主幫助我哋。唔好驚，唔好怕失敗，唔好怕軟弱。點解保羅會話我更願意喺我個軟弱上面去誇勝呢？因為喺我個軟弱上面顯出主耶穌嘅剛強。人就係人，好多人同我講 Joseph 啊，你同我講咁多耶穌，我都好願意信。不過咧，等我搞掂咗我所有啲狐狸馬查先，有冇今日咧？冇噶，第世啦。因為你搞得掂，我就嚟跟隨你，我就嚟信你，我唔使信耶穌，因為你就變咗耶穌。呢個就真係叫講耶穌。所以弟兄姐妹喺基要真理嘅方面，求神幫助我哋打開屬靈嘅眼睛，睇見末世嘅時代，敵基督同埋假基督太多啦，掛羊頭賣狗肉太多。聖靈保惠師一定要幫助我哋弟兄姊妹，知道乜嘢係真理，乜嘢係真道。我唔係高舉浸信會，我每次我同 Isabel 出去玩，或者有陣時我喺職場我去出差嗰陣時，中間有橫跨有新嚟嗰陣時，感謝主嘅恩典，佢嘅教導，佢嘅激勵，係讓我哋只係去到嗰個地方係陌生嘅，係第一次去嘅。一定喺 hotel concierge 嗰度問，或者揾當地嘅朋友問，呢度有邊度有教會，特別係有冇浸信會嘅？因為我哋驚走到去有啲evangelical 啊，或者嗰啲咧靈恩派或者咩搞唔清楚嘅咧，哇！我哋聽又聽唔懂嚇，跟住佢哋冇一輪又冇得着。但係浸信會感謝咁多年來一路都就喺神嘅正道上面。以賽亞書成日講，你無論向左向右，你喺後邊聽到聲音，這是正道，當行在當中。感謝主，我哋凡係屬神嘅人，一世永遠無憂嘅。點解？因為我有交託嘅對象，我乜嘢都交俾佢，你打識。你話我要左我就左，你話我右就右。跟隨主亦都係敵擋罪嘅一種最好嘅保障。跟住我想同弟兄姊妹分享嘅咧，就係罪行嘅表現。你到喺羅馬書3章23節有講到，因為世人都犯了罪，虧缺了神嘅榮耀。世人開宗明義講出嚟，世人就係包括你同我，但係我哋一齊都喺呢世人呢兩個字當中。Every single one, no exception， 冇例外。每個人都犯到罪。一個細蚊仔從細大概啱啱識講嘢嘅時候，大概3歲零，真係童真，好純真。咁咧翻到嚟，佢明明係佢倒瀉杯水，唔好話依家有錄影嗰啲針眼睇住晒。佢媽咪入到嚟都未人鬧佢，點解呢度濕咗嘅？你估個細蚊仔會點話？唔係我，唔係我，又冇人話佢係咪你度？唔係喎，即係話點解呢度濕咗嘅？佢就會話唔係我，唔係我。點解？細蚊仔冇人教，呢個就係罪性。每個人如果跟住始祖一路落嚟喺我哋嘅血液入邊睇唔到、測唔出。儀器分析唔出嚟，但係有樣嘢，有樣 ingredient， 唔係話我嘅血型係 B， 我太太血型係 O， 在有 A 型，有 AB 型，唔係。但係有樣嘢我哋各每種血都有嘅，就係罪性。罪有好多種，有明知故犯㗎啦，有嗰啲即係自己偷偷地做咗咧，人不知鬼不覺，或者係神不知鬼不覺。我成日同弟兄姊妹分享我哋基要真理特別講到罪嗰陣時，我成日被聖靈嘅提醒就係話，如果我哋中國人有講到話
3尺頭上有神明，而嗰個神明對我哋基督徒嚟講，我哋知道除他以外沒有別的神，就係耶和華，就係耶穌基督。3尺大概就係司令咁遠，佢坐喺度擘大雙眼咁睇住你，哇！睇黃色小說嚇，有聖經唔讀，就去睇嗰啲 X-ray 嘢嚇，諗又諗點樣日日去買發大嗰啲 lotto 嚇，冇一樣啱佢心意，呢啲都係犯罪。所以我哋要點樣讓罪性離開我哋嘅生命？唯一一點就係緊緊嘅執住耶穌基督，看重我哋同佢嘅關係。喺雅各書入面有講到，神歡喜佢嘅兒女親近佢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我哋親近神嗰陣時，佢就會親近我哋。弟兄姐妹，你試問一下，點解我哋教會教牧團隊、牧師啊、長老啊、傳道人成日話你聚會啦，你主日崇拜啦，你團契啦，點解呢？嗱，我 challenge 你哋，我哋正話如果有1個鐘頭好，50分鐘就坐喺個教堂入面，輪唔輪得到我哋自己話上面噏乜，我下邊仲喺度諗緊，哇點樣樣啊？應該我以前係咁噶。感謝主翻轉我哋嘅生命。起碼你喺一個 fellowship 入邊，你會收拾好自己嘅心，謹慎一啲，敬畏一啲，你真係。當你一個人放工嗰陣時，一個人嗰陣時，或者同嗰班朋友係未信主，係冇到朋友，係外邦人嗰陣時，你自然你俾佢哋扯咗掹咗出去，你都不自覺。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喺明白咗罪嘅來源罪嘅影響力之後，我哋有冇辦法勝過呢？有，我哋唯一能夠勝過罪嘅途徑就係信靠主耶穌。罪既然係從魔鬼撒旦嚟，聖經主耶穌喺曠野接受魔鬼撒旦嘅挑戰，佢試探3次都失敗。呢個係俾我哋最好嘅保障。嗱，主耶穌，我成日去默想3次，如果好似打 tennis 咁啊，3盤2-1得勝，咁得唔得咧？咁唔叫全勝喎，係咪？要叫直落3盤都全勝嘅。呢位神明有啲嗱嗱，我中意，我服佢。跟住咧，主耶穌喺4福音書都有咁嘅記載，為我哋被釘在十字架上，3日之後從死裏復活，嗰個墳墓係空嘅墳墓。所以基督教我好感謝主，成日問我有好多 James， 佢以前就係基督教，天主教 sorry。天主教同基督教係原出同門，我哋信仰耶穌基督，佢哋亦都係信仰耶穌基督。我哋相信神創造天地萬物，佢哋亦都相信。喂，有啲好多地方唔同啊，對我嘅領受最大嘅不同點，我分享出嚟，請大家指教。基督教多少歷年來到依家今時今日，我哋睇到邊度有基督教堂上面嘅十字架咧？就係十字架。耶穌嘅 body 喺咪上面 ？No。天主教咧，佢哋仍然有耶穌基督釘喺上面。天主教嘅姊妹們哋掛嘅嗰個頸飾嘅 pendant 嘅十字架，你留心睇下，耶穌嘅 body 仲喺上面。我哋話我哋基督教所信仰嘅就係空墳墓，就係冇 body 嘅十字架，嗰個係榮耀嘅十字架，嗰個係榮耀嘅記號，嗰個先係我哋信仰嘅根基。如果你個 body 仲喺上面，點啊？到耶穌基督今時今日仲喺度，仲喺十字架上面咩？
唔係啊嘛。